另外嘅話，點解推高咗我哋上半年嗰個銷量嘅咧？就仲要一樣嘢就係低首期嘅啦嚇，因為咧佢低到譬如話我呢個總價啦753000，我3000蚊就可以首期，70幾萬冚唪唥月供，咁你諗下個門檻幾低係咪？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期節目又嚟到篤電視環節，先俾大家睇下呢個時間先。咁7月15號星期三下晝嘅2點17分咁我哋最新就收到風啦，我哋嘅木馬湖同埋我哋嘅金鳳園咧準備取消低首期呢個係一手消息，所以咧臨就放俾大家嘅。咁啱好咧，我哋就最近咧喺我哋成個木馬湖成個樓盤咁樣高空航拍整咗個 VR Pro， 真係清楚到不得了嘅。咁我哋亦都係順便去講講而家嘅嗰個情況啦亦都俾大家去了解下，點解呢個樓盤咁大，做到成個大灣區上半年嘅銷冠呢？你一定知道佢係有啲料到嘅。咁可以見到啦，畫面上轉嚟轉去係咪？哇，咁多樓嘅喺邊度？其實咧呢個就係屬於大亞灣嘅一個西區板塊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萬達廣場啦萬達廣場行過嚟咧10分鐘左右啦，你可以行到個西門，呢個亦都係事實。咁不過咧有啲客咧就會覺得，哇！我係咪行出去咁遠？我唔中意行啦。等等我揀翻星河單體。咁有啲客咧都會咁講因為呢個門口喺呢度行過嚟，真係有幾百米、400米左右，唔係話你2公里咁遠，亦都唔係話你200米咁樣一下子可以行到，呢個事實。咁另外嘅話咧，我哋成日都講大灣兒童公園咧就喺呢度嘅，係啦咁仲有我哋成日講嘅嗰個益田界廣場，即係翡翠山喺邊度咧？喺呢度。咁其實翡翠山後邊咧就係星河單體啦呢一堆樓就係星河單體。咁我哋呢個尖尖地嘅亞公頂森林公園，佢後邊咧就係維園站啦。其實就係咁大嘅啫，我哋中心區。咁呢一邊就係吳裕廣場個方向啦咁嗰邊就係城央印象啦。其實呢度都黐得好埋見到。咁呢度咧就係華南建材城啦咁我哋門口呢條咧就係主幹道，叫做大亞灣大道，一路咧就扯落去。咁到我哋嘅石化大道咧就會上我哋嘅惠深沿海高速啦。咁所以樓巴咧就係咁樣行嘅咁亦都係睇得好清楚啦。我哋6期啦而家6期清盤啦。咁6期嘅話，當時咧其實賣樓花嘅客戶咧都係12300左緊嘅，都叫平嘅啦。咁如果係買現樓嘅客戶咧，就基本上邊係10000幾百啦，可以買得到嘅一個情況咁我哋轉過嚟啦，而家又見到我哋嘅5期亦都係好清楚啦。咁幾乎咧呢4棟樓冚唪唥封頂嘅啦。另外嘅話87亦都係封頂嘅啦88、89而家係如火如荼咁樣進行中另外嘅話，前面亦都係有個9期地塊都開始動工噶啦咁再轉過嚟嘅呢度就係博雅培文。咁往西南方向嘅話，特別係03單位，以前87棟嗰啲89方冚唪唥已經賣晒啦。OK， 咁就係望咗咁遠嘅。另外咧，順帶要提一提我哋嘅金鳳園，其實個大概位置咧喺呢度望得到嘅。咁呢邊就係比亞迪商圈，見唔見到呢度樓宇密集度會高少少啦。嗰度係龍海3路嘅，係啦。咁呢度亦都係轉過嚟啦，又見到個4期啦。4期以前嗰啲客戶咧，最尾尾貨都係10000幾百去買嘅另外嘅話咧，呢邊2期亦都係超高層啦。超高層嗰啲客戶咧，一般咧臨尾嗰啲亦都係10000幾百噶啦再前嗰啲就更加貴，我就唔講啦。1期係咩咧？1期就係呢啲橙色外立面嘅，以及紅色外立面嘅嗰啲小高層以及別墅呢邊就叫1期。所以我哋成個屋苑咧係囊括得好大好多個產品，就令到咧我哋係可以做到大亞灣嘅上半年銷冠啦咁另外嘅話，我哋喺呢一度咧亦都擺個 KT 板，我哋成日喺呢度賣廣告。哎呀，70幾萬可以買到木馬湖，係咪堅嘅咧？的確係堅嘅，但係佢就 only one 有一個 size 咧，就係89平方，就啱先我講嘅03、04戶型或者東南向嘅05戶型呢種戶型咧先可以望得到係89平方，係肯定係比較低嘅樓層，或者咧係比較高嘅樓層先可以做得到呢個價錢。你唔好以為成棟樓都係呢個700萬咁我一般同客戶睇樓嗰時候咧，我都會講得一清二楚嘅。咁呢個咧只不過攞嚟低價吸客嘅一個手段嚟嘅啫正常嗰啲樓層你買得到嗰啲，基本上面都係80幾萬。我自己都買過幾層，我成交價全部都係80幾萬，冇70幾萬。你話有冇70幾萬嘅貨？有，但係香港人揀唔落手。你會唔會揀2、3、4樓一般都少㗎啦唔係話冇，佢真係有呢個就事先同大家講清楚先。另外嘅話，點解推高咗我哋上半年
嗰個銷量㗎啦，就仲要一樣嘢就係低首期㗎啦嚇。因為咧佢低到譬如話我呢個總價啦753000，我3000蚊就可以首期，70幾萬冚唪唥月供，咁你諗下個門檻幾低係咪？但係咧而家可能唔掂當啦，個市旺咗少少喎，咁啊政府覺得係咪我卡咗低首期，我其實都有客嘅咧係咪？咁啊拭目以待。反正我而家接到嘅最新嘅消息咧，就係話準備要卡咗低首期嘅啦。咁啊佢啊最終點樣去設置嘅咧，我亦都係非常之 OK。另外嘅話咧，佢就係將呢個樓盤嘅嗰個入手價係第一次啊開盤咁耐喎，係10幾年嘅大盤，令到佢咁低。以前木馬湖係冇低於100萬嘅貨量，但係而家有啦，而且係有2個單位可以低於100萬。一咧就啱先我講嘅89平方，二咧就係呢個06號房嘅99平方，佢又可以最高砌到4個房，佢基本上面嘅總價咧都係90零萬左右嘅啫。所以咧就令到好多剛需搶車嘅，或者係想本身喺呢度租樓嘅，我都可以自己買層樓，就唔用好多嘅錢嚇。呢個就成為咗佢嘅嗰個銷量嘅重點之餘嘅話，你有冇發覺佢最大143平方係貴到咧180幾萬嘅樓我都買過，都係咧大平層望翻嗰個湖景嘅。咁你諗下啦，就囊括咗好多唔同預算嘅客戶喺同一個盤嚇，亦都係大灣最市中心嘅嗰個情況。再加埋嘅話咧，亦都有業主嘅樓巴車可以每日往返深圳以及惠州嘅喎嚇。仲有嘅話咧，佢商場有咁多，加埋嘅成個內園啊個湖嘅環境都砌得唔錯，就令到呢個盤咧喺上半年賣咗銷冠啊！再加埋咧綁定我哋內地客戶群體最重要嘅學校，大灣最好嘅學校咧都喺佢隔離啊！我同大家指一指啊，呢一個嘅話咧下低我哋5嘅下低就係博雅培文學校。我哋同時咧彈下呢個學校嘅嗰個學費係幾多，嚇下大家啊！可能幾萬蚊對於香港客戶嚟講係小事，哇！但係對於內地客戶嚟講真係嘔血咁滯啊！唔係講笑，我當初讀大學嗰時候1年啊先22000啊，但係呢度呢個學期又去咗，真係冇錢都讀唔起，唔係講笑。但係依然咧，大灣啊、淡水啲中產階級，佢都會將小朋友擺喺呢度，點解？因為人哋升學率高啊嘛。咁啊講句唔好聽，如果你又做得差嘅，又收得貴，鬼你揾你讀係冇可能嘅。佢同埋樓盤亦都係一樣嘅啫。如果你又賣得貴，嗰啲戶型又好騎呢嘅，你覺得會買咩？唔會有客買嘅，大家都係醒目嘅。OK。另外嘅話仲有呢個啊，呢個就係大灣一中，佢係公立嘅嗰個學校嚇，得一中喎。講緊一中你都知道有料到啦，係咪先？嗱，我自己咧就係惠陽一中畢業嘅，我可以話真係成個惠陽區最 top 嗰個學校啦，所以我先考到大學。咁啊，呢一個咧就係人哋木馬湖嘅，落咗戶口即係戶籍就可以讀呢個學校，咁啊肯定冚唪唥衝住呢個嚟啦，係咪先？咁啊，另外嘅話我都要提一提啦，對面呢個係瑞禧園2排樓嘅，咁如果香港客咧睇完瑞禧園再過嚟木馬湖咧，大概率都會買木馬湖。呢個就係點解我唔多乜去拍瑞禧園嘅嗰個原因。佢係一個即係83方嘅，咁啊佢亦都係80幾萬，佢前2年仲可以同木馬湖揮一揮，但係而家咧好難練嘅。咁啊，另外嘅話，亦都係賣得出。佢點解死都唔多乜降或者次次都陰啲唔陰啲咧？因為佢嘅小學學區啊係西區一小。你知唔知我有個同學喺西區一小？我同你講下邊啊？西區一小咧就喺呢個翡翠山對面，係最好嘅一個小學。我有個同學喺入邊做嗰個音樂老師，1萬幾蚊一個月嘅人工，揾我睇樓咧都係睇嗰啲星河單睇140幾方嗰啲超級大單位，仲要專揀毛坯，你諗下定嗰啲人幾有錢係咪先？咁啊呢個咧就係立到一批內地客，但係呢個木馬湖就唔係，我同你講下呢個木馬湖嘅小學區咧後邊嘅係叫做8小啊呢個。呢個隔離啱好呢3座樓擋住啊！我就同你講呢個事實啦，就令到咧有啲內地客戶群體，不如我揀瑞禧園啦，唔揀木馬湖啦，亦都係呢個原因嘅。OK， 咁如果香港客戶咧就唔使 care 呢一點啦嚇。另外嘅話，我哋亦都要講講隔離金鳳園啦。金鳳園嘅話，呢個版咧我哋成日都攞嚟賣廣告，哇2400蚊買精裝現貨，係咪堅嘅？佢亦都係堅嘅嚇。咁我哋除今日都仲可以做得到，譬如話我哋嗰個橫廳啦，98平方啦嚇，假設又係753000咧，佢又係3000蚊可以買得到首期，其他冚唪唥月供啊。另外嘅話，你可以掹30年啊，最好掹30年，長借短還，加埋現樓，但係唔係話冚唪唥裝修好噶啦啊！而家移動嘅話，佢要11月30號先裝修好嚇，佢係咁樣。
買咗之後咧，就等一段時間裝修期就俾你啦。但係真係同示範單位咧去做到一模一樣。另外嘅話，佢雖然係二線臨心啊，20分鐘到地鐵口啊，但係咧佢出邊有5大商場嗱。我哋唔買車嘅客戶咧就會諗到呢一樣嘢啦。呢個咧亦都係喺售樓部咧就擺幅圖，亦都係事實，真係有咁多商場，就令到大家咧買餸就非常之方便。嗱，啱我所講嘅嗰個博雅培文係第一季，嗱第二季係乜水咧？就係呢個大灣外國語學校。其實我都有朋友嘅細路仔喺入邊讀，亦都係貴到嘔血嘅，所以隔離嗰個華潤溪咧都唔平嘅嚇。咁你嗰啲咩名校啊或者私立學校啦，係唔係隔離咧都有個貴盤去襯一襯嘅？呢個真係有道理啊！係內地好多城市都係咁樣做。咁啊呢一個盤咧同埋我哋呢一個盤咧有咩區別咧？亦都同大家講講。啊！呢一個樓盤就得4座樓，唔係好多，連呢一個木馬湖嘅一個期數佢都比唔上，呢個真係事實。但係如果你嘅預算咧，嗱上到嚟呢度，你如果係好中意望湖景，你會覺得呢度好舒服啊，行過去萬達就唔係好遠。但係咧，你話我唔想花咁多價錢喎，但係我想要更加大嘅單位。咁呢一邊嘅98方嘅橫廳，嗱獨門獨戶係你而家咧7000零蚊單價，可以喺成個大灣灣揾到裝修質素最高嘅樓㗎啦。如果二棟呢一棟清動咗，就成個市場係冇呢啲貨量出現，咁你會覺得發展商會唔會將呢個價錢或者首付款嘅政策去調整下呢？好正常，因為而家樓價低，月供都低，所以咧我唔使話拉翻啲可能對我銀行嚟講比較有風險嘅客我都搞得掂。點解我唔吸啲高質素嘅客戶去買我呢個樓盤呢？係咪？咁啊發展商亦都會咁諗嘅。咁啊所以我就同大家講啦，嗱呢個樓市嘅狀況咧，永遠係跟住市場嘅嗰個買賣嘅情況咧去作調整嘅。咁發展商咧佢哋做個研究咧就肯定係多嘅。講真，木馬湖年初到而家都升咗2次價啦。雖然每個時間咧都係升2個點左右，但係咧佢真係咧就令到越嚟越多人買喎，佢係咁嘅喎。你依然阻擋唔到，因為其實譬如話100萬升2個點就2萬，但係我攤30年員工啊嘛，就唔係爭得好遠。但係呢個價錢咧，我擺喺市場上，我有冇同類競爭咧？有唔係冇，但係咧唔係好多，咁就令到其實我呢啲嘢縮緊少少，我都有客嘅喎，係咪？咁點解我唔敢做咧？你要反過嚟諗下呢樣嘢 ，OK？ 咁啊，因為咧我哋木馬湖咧係我哋成個市場啦、銷管啦，所以咧。政府有啲咩新消息，一定第一時間咧就透露俾我哋發展商。但係反過嚟嗱，我哋咧亦都喺呢2個樓盤咧，可以話咧係名列前茅嘅。所以咧，我亦都係第一時間咧就收到呢啲消息，真係唔係吹水。我已經咧係私聊咗幾個客戶咧，講咗呢個事情嘅。嗱，我自己係咁嘅，我唔中意去主動騷擾啲客嘅，我覺得咁樣好無聊。你唔買，我係咁嘅人煩你都冇鬼用嘅。但係咧，我更加中意就係大家有來有回。我如果發幾次信息俾你，你都唔回覆咧，我覺得係咪我煩得滯咧？我就唔會出聲嘅啦，因為可能你已經可能有心熟嘅中介，或者只不過係想過嚟了解嘅情況，我就馬上明嘅。但係咧，我更加喜歡嘅就係大家其實都係雙向嘅，你唔好話我想了解啲嘢喎，但係我又唔想話咩都話俾你知，你起碼咧都將你嘅情況大概同我講講，我就知呢個盤可能呢個區域啱唔啱你咧，係咪？我亦都想通過我自己嘅專業知識啊、專業能力去幫到更加嘅客戶咧，喺我哋內地呢邊生活咧，融入嘅速度就會更加快啲嚇。OK 嘅，唔使話太過於諗到我好似魔鬼咁，冇必要。我哋今期節目就講到差唔多，反正呢個信息咧就透露俾大家啦。咁啊，之後如果有咩樓盤嘅一個新政策、新動態咧，我亦都會第一時間咧就拍翻片咧同大家講講嘅，好冇？咁我哋今期節目就先到呢度啦，下期節目再見，拜拜。